大家好，我係好想食蛋黃哥啦。咁今日呢，就係你都見到4種鬼口水嘅，哎呀黐線，4種嘅，咁分別有呢隻啦，呢隻啦，同埋呢隻嘅。同埋呢隻啱啱整出嚟嘅，係泡嚟嘅，係用泡整嘅。咁我先講呢3隻先啦。呢個呢，我首先講呢個啦。呢個呢，係硼砂水加膠水再加水嘅。呢個即係話普通材料，鬼口水材料，普通鬼口水材料嚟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頭先嗰個加沐浴露，跟住啲沐浴露有水嘅。呢個呢，就係加沐浴露冇泡嘅。咁呢3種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加泡嗰隻。加泡嗰隻啦，嗰個咁呢，如果呢3種嘅話呢，咁就呢3種邊隻好呢？我係覺得有泡嗰隻比較好嘅。呢隻呢已經失敗咗㗎啦，你睇下。係失敗咗嘅，呢個呢就會比較水，會比較好拉啲，呢個會大聲啲啦。所以呢，大家記住呢，頭先嗰個水加膠水加硼砂水呢，係做出呢個雖然係透明啫，不過係唔係鬼口水嚟嘅。咁呢一集嘅時間呢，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嘅觀看。咁如果有咩錯嘅話，就喺下面 YouTube 嗰度留言，加個 like 俾我喎，記住。仲有要訂閱我，訂閱我喎。咁好啦，呢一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我終於發現呢，頭先我咁辛苦係為咩啦？頭先呢，我好攰啊！頭先即係話搞嗰嚿嘢攰到我啊！我而家終於知道咁樣係比較方便嘅。